澳元6.6412。會考喺下個星期三放榜，今年中英文兩科嘅評級改制，考得最好嘅唔係攞 A， 而係攞5星級，令到以後唔會再有10A 狀元。喺會考歷史上，10A 狀元一共有174個。林妙欣就同其中2位傾過做狀元嘅滋味。香港歷史上第一張10科 A 嘅成績單係喺87年8月6號派到香港華仁書院理科班學生盧俊佳嘅手中。有少少成就啦，可以喺呢一個歷史上啦，都留下翻一個少少嘅片段。20年前嘅狀元，而家定居美國，喺加州一間電腦公司主管客戶推廣。主要嘅嘢就係寫呢一個計劃書啦，同埋去開會嘅。當年佢憑住全港最好嘅成績，攞獎學金去美國布朗大學讀電腦。畢咗業喺矽谷闖天下，試過同朋友創業搞高科技，最後賣盤返去打工。我唔覺得係一個失敗啦。中國咁多年古代嚟講啦，所謂考到功名、考到狀元嘅人咧，飛黃騰達富貴榮華享之不盡。其實現實生活裏面咧就唔係咁簡單嘅。現實生活裏面咧，考到呢個10A成為狀元咧，即係你一個人生裏面其中個歷程。由87年會考準考10科開始，香港一共出過174個10A 狀元，由最初1年1個，到近年10幾20個。03年賴俊廷做狀元嗰年就有18個。10A 咁年年都有，都唔係話有啲乜嘢咁特別。10年之後咁樣，啲人仲記得我係只係一個10A，冇其他事咁，我反而覺得就可能會仲難堪添。即係好似呢10年嚟最做得最好嘅嘢就係10年前會考嗰陣時咁。隨住會考改制，10A 狀元今年開始成為歷史。兩代狀元都話冇乜值得可惜，因為最重要係挑戰自己嘅過程，而唔係結果。每個人生階段都係咁，即係你做到一樣嘢，咁令到你去下一步更順利啦。但係之後嗰啲下一步就要靠你自己再努力去再爭取翻嚟啦。如果係定下目標咧，可以繼續努力咁去工作啊、讀書咧，咁其實都係一種過程，都係一個享受嘅過程嚟嘅。有線電視記者林妙欣報導。會考中英文科以1、2、3、4、5取代 A、B、C、D、E 嘅評級，新制有咩好處呢？僱主又識唔識得分呢？聽日會講下。19個大埔墟街市熟食檔嘅檔主涉嫌圍標競投檔。